我哋講一講咧點樣去做一個music sheet，我哋點樣用個 music sheet。咁 music sheet 咧就而家 collect 咗140幾個 page 嘅五線譜啦。咁呢五線譜裏邊咧就暫時有晒基因所有歌㗎啦，咁亦都有晒次序。咁我哋用個 book 睇下個 book 嚟開咗佢。咁跟住咧你碌上高咧，你會見到一個琴咁樣就係個琴譜啦。我開咗佢。咁琴譜開咗之後咧，其實你當然可以左右咁碌啦，咁但係你好難咁揾歌噶嘛，係咪？咁我哋就喺個右剔一剔中間咧，就左上角有三畫嘅，咁你就可以揾到再三畫啦。而家咧你睇到咧就係 bookmark 咗嗰啲，咁我再撳再三畫咧就睇晒我所有可以揀到嘅歌，咁有 number 亦都有歌名，咁可能話合一的心，我 click 落去咧，佢就飛入合一的心。咁我想 bookmark 咗佢，我就喺右上角有 bookmark 嗰個 tag 嘅，咁啊 bookmark 咗佢就得㗎啦。咁我再撳翻三畫咧，隔離有個 bookmark 咧，咁我就有晒頭先我 bookmark 咗嗰啲，咁變咗我哋喺嗰個 worship 嘅時候咧，就係好快咁揾到我哋嘅歌，就飛嚟飛去咯，可以係啦，就係咁樣。OK，講完。